佢而家多咗好多呢啲以前冇嘅。呢度以前我朋友嗰個住嘅地方裁縫嘅做。咁啊，翻到嚟赤柱咧，咁當然一定要去翻我係出世嘅地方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赤柱人咧就叫赤柱分局。咁因為赤柱咁細嘅地方，人口咁少啦，咁當然會有醫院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就唯一一間嘅分局就係呢度啦。咁佢就唔係話24小時開放嘅。咁好似我哋如果有咩跌損咗啊，或者有啲咩少少嘅唔舒服咧，就一般咧就晏晝3點鐘。佢就開門俾我哋入嚟睇醫生。咁當時咧有一個護士長咧就好惡嘅。我哋就每次咧就算點樣即係辛苦啊，或者整損咗咧，都盡量唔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一嚟親揾佢咧，首先佢個樣咧已經話俾你聽，佢好唔耐煩，見到你啲咁嘅死街童啊，黑古勒骨，佢已經唔中意。另外咧，佢係得一種方法幫我哋治療嘅啫，癲走。佢一定攞住個鉗搽咗啲癲走，插落你個傷口度，痛到咧真係叫天不應，叫地不聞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冇乜嘢咧，我哋都好少嚟。咁但係呢度咧就係我出世嘅地方，當然一定要交代下啦。